大家好，細細頭先頭去完石壁之後呢，而家我就行到落嚟水口一個嘅泥灘，呢度呢就有好豐富嘅一個生態環境嘅，有淺水啦，有紅樹林啦，而且呢呢度都係一個好出名啦。夜晚呢，夏季嘅銀河星空啦，好多人係會嚟呢度影嘅。咁今日因為呢個天都有啲雲，咁我估計就算我留夜啲呢，都未必會有可以睇到銀河噶啦。唔知㗎，可能夜啲忽然間佢會啲雲散晒，可能有一個好靚嘅星空。不過喺日落之前，同大家喺度行下呢一個嘅水口泳灘，唔係泳灘，水口泥灘。咁呢度另一個好出名呢，就係好多人會係嚟呢度呢去掘蜆啦。咁曾經有一段時期呢，就喺呢度掘到嘅嗰個叫貴妃蚌，係好大隻嘅。咁另外一個呢，就係當年嘅二澳，亦都係會掘到好多好大隻嘅大蚌啦、貴妃蚌啦咁樣。咁而家你見出邊海嗰度都有好多人喺度掘緊㗎，因為呢個季節呢，應該就係呢啲嘅蚌類養到最肥嘅時候啦。係喎，水漲緊噃，啲水開始湧緊入嚟。咁快嘅？哇！啲嘢漲到濕晒啦！嚇？漲到濕晒啦啲嘢。好，啲袋濕晒啊！等。呢度呢，因為係一個嘅好淺嘅一個灘，所以呢，當稍為啲水多一啲呢，好快就會冚過晒成個泥灘。咁如果佢哋將啲嘢擺得比較出，而且嗰啲嘢係唔受得水嘅話呢，好容易啲浪稍微高啲咁多，其實都唔係浪啊，其實係嗰啲潮漲多少少，好快脆就會冚過咗佢哋嘅嘢。咁呢一種咁淺嘅泥灘嘅好處呢，就係可以行到好出，都唔會係會過咩心口啊，突然間會沒頂啊咁樣，一般唔會嘅。隨時隨地行幾十米出去呢，都仍然係呢好淺水嘅。不過呢，當啲水潮汐一漲啲咁多呢，好快脆就會冚過晒成個嘅沙灘泥灘。而家睇住嗰啲水，啲潮水越嚟越快咁樣湧過嚟啦。雖然呢，我呢對係防水嘅Gore-Tex嘅鞋，咁呢我都步步為營，唔想濕滴滴咁樣繼續陣間行我嘅路程。
前邊有一隻艇，咁佢就直接擺咗喺呢一個嘅泥灘上邊。唔知道係咪要啲水漲得好高，佢先可以出返去呢？當啲水開始漲，而家都有落黃昏啦，漸漸呢度嚟掘蜆嘅人潮咧就開始走啦，佢哋都。咁呢度都好多人係會嚟呢度睇風景啊、掘蜆啊。鍾意影銀河嘅朋友咧，好多都會嚟呢度取景，用呢一個沙灘做地景，銀河做天景咁樣去影。咁係見過有好多好靚嘅水口銀河相，你可以上網揾下。好啦，嗱，我咧就帶大家簡單行咗一行一個嘅水口嘅泥灘，希望你喜歡呢個片段。咁我會繼續拍呢啲360度景觀嘅一啲嘅影片。咁如果你有興趣自己親自嚟呢度玩下、欣賞下，當然好事啦。咁如果你自己嚟唔到嘅，咁希望你睇完我呢個片段，都覺得好似自己曾經嚟過，身歷其境。多謝你陪西西嚟呢一度水口泥灘咗一個圈。好，我嘅片段停喺度，下次再見。